嚟到札幌，梗係要去睇呢個鐘樓啦。原來夜晚係好靚噶，有燈打上去，跟住去咗北海道大學睇紅葉。今日同大家快閃呢個札幌景點。嚟到北海道嘅景點札幌呢個鐘樓，但係咧又係落雨咯，哇黑仔咯！一係嚟到札幌，一係落雪，而家落雨。札幌個鐘樓嘅夜晚係有燈㗎。係札幌鐘樓嘅影相位咯。哇！啲燈打上去好靚㗎。睇完身後嘅鐘樓之後咧，就去對面嘅大通公園啦。咁佢就有電視塔同大通公園，都係札幌另一個遊客區。而家就到我身後嘅大通公園。咁呢個咧就係電視塔。佢而家咧好似有啲聖誕嘅活動啦，封咗跟住喺度裝修咯。不過咧就睇到呢個電視塔啦，夜晚係五光十色。大家冇睇錯，4點幾札幌已經天黑㗎啦。我想講聖誕小店咯，但係而家未開，唔知幾時先有咧。呢度地下街就可以欣賞啲北海道人畫畫。佢係學校畫嘅喎，好靚嘅喎嗰啲畫。大通地下街竟然有間專賣哈利波特精品嘅，位可以俾你影佢頂魔法帽咯，坐喺度。哈利波特當然唔少都係件袍啦，拎個書包去返學啊，有各種唔同嘅杯，出埋一啲銀包同袋喎，有個徽章，唔同分校唔同顏色嘅啲頸巾。適逢呢個10月尾11月咧，就係北海道嘅銀杏樹變晒全部黃色。北海道大學呢度咧就有條銀杏大道，咁咧兩旁咧就生滿晒銀杏樹，顯得好靚㗎。而家去睇下枯晒未？而家係11月12號。哇！啲樹葉生晒喺間建築物度。揾到我身後一棵黃色嘅銀杏樹，哇，好黃啊！兩旁啲樹枯晒呢邊。身後呢棵紅葉咧都生滿晒，真係好靚啊！跟住成地咧都佈滿落葉。呢度咧就係北海道大學嘅銀杏大道。原來已經落得七七八八啦，啲黃葉、銀杏葉喺晒地下度咯，跟住啲人喺度清潔緊啲樹葉咯。呢度聞到一陣臭狗屎味咯，唔知係咪啲銀杏味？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嚟睇銀杏咧，就一定要最後都係要11月頭嚟啦。原來呢邊影相咧都好靚㗎，佈滿咗綠色啦、黃色啦、紅色嘅樹葉嘅樹，有唔同層次。
下紅色加黃色樹葉，加起上嚟啲顏色好靚啊，好似啲假葉咁咧，但係係真啊，成隻紅樹。というとそのために忙しくした気がするよ。でも会えるとなると嬉しいもんだな。今日嚟到我身後呢間位於北海道嘅神社咧，咁佢位於札幌行10零分鐘啦。跟住咧，佢個門口好靚啊，有啲七彩嘅遮咯，有啲風車同鴨仔裝飾㗎。傘咧真係好靚啊，成隻海。跟住落嚟，如果離開日本嘅神社都知道入去係要洗手噶啦。哇！跟住呢個水手槽係勁靚噶。洗手咯。呢度仲有青蛙，喂，呢度嘅魚珠人係勁靚咯，好多唔同顏色，七彩繽紛。呢個開運雪人400yen喎。接落嚟就係我身後嘅正殿啦，咁咧大家可以喺度借影相嘅。哦，呢啲係細遮咯，日式和衫。間神社唔係好大嘅，基本上咧咁樣一個圈就行完㗎啦。跟住而家去睇嗰啲御守先，係祈求生仔啦，有呢啲繪馬，祈求讀書順利。呢度有 lace 嘅御守賣。透明 lace 御守係花花圖案，呢度竟然有大耳狗嘅御守，呢個花手都好靚喎。QQ 喎，呢個魚主人係狗仔，呢個花花魚主人話要1200yen啊！呢個係龍嘅魚主人。呢個花花魚主人呢啲，哇！呢個紅葉魚主人都好靚咯，500yen咋。哇！買咗一張呢間神社獨有嘅魚主人，跟住咧佢係仲要係閃噶，佢其實仲有啲係可以吸啲圖案，跟住寫上去，咁呢啲就係預先印好嘅。好啦，呢間神社我哋就行完啦，咁咧就去第二個景點。喺呢個門口真係別有一番心思㗎。跟住啱啱離開咗神社之後咧，行前2個街口度啦，跟住跳咗上架巴士，搭3個站，跟住攞翻車。而家咧就去呢個札幌工廠。咁札幌工廠係乜嘢咧？而家咧就係變咗一個 shopping centre。咁以前咧就係一個造酒嘅工廠嚟嘅。呢度就係札幌工廠啦。點解咁吸引呢？就係我身後呢個紅葉牆，加埋個建築物圍繞住啦，真係又係打卡一流嘅景點嚟㗎。
身後依片打卡嘅紅葉牆，加呢個工廠嘅外牆咧，加埋一齊咧，真係勁靚咯，超壯觀。但係原來喺間工廠前面咧，呢度有棵紅葉樹㗎。好，喺原來身後呢埲牆打完卡，我哋就入去個商場。呢個商場係普通啲賣衫商場咁嘅啫喎，原來。翻去另一邊咧，我身後已經有好多聖誕樹啦，咁佢上面就係玻璃嘅天花板。而家身處喺呢個有聖誕節裝飾嘅大堂，係啲塵都係食嘢嘅，仲有雪糕食添啊！跟住又係中華料理。我見到前面有間係賣糖嘅。哇！呢度啲糖590yen 100克，即係20幾蚊100克。我可以同香港嘅糖唔同樣嘅喎，黐卡哇彩虹糖。呢個係日本仔啊！哇！呢個係意大利嘅士多啤梨。佢呢度就要分晒顏色。呢度係青 BB 一區，跟住呢度係黃冚冚一區。呢度砌咗個細菌人，粒咁似以前某嗰啲糖嘅日本製可樂糖，跟住揾到啲德國製可樂糖，跟住呢個係中國製嘅可樂糖。好埋之外，呢度仲有餅乾，家係有可麗餅同埋一啲飲品。你唔少得喺度食可麗餅啊！雪糕、朱古力、香蕉。嚟到雜貨，要食海鮮梗係要嚟啦！呢個二條市場嗰間食呢個壽司飯嘅鋪頭。刺身嘅啦，咁咧就喺雜貨呢個二條市場呢度係專食海鮮嘅。呢個 set 3800yen，又有刺身、海膽。哦，呢個魚子咧咬落去淡淡啲魚油逼出嚟㗎。有三文魚咧，啲魚油都好厚啊，啲魚油彈到成台都係咯，誇張到咧。原來呢個都係蟹湯嚟嘅，佢有海腳㗎，蟹嘅麵豉煲。海膽係冇小樽嗰啲咁海水味咯，嗰啲好似新鮮好多喎，小樽食。啲魚油真係一夾彈到周圍都係咯，超勁喎啲魚油。最後啲大字咧，好似冇乜特別喎，食唔到有啲好鮮嘅味道。最後係魚子飯最好食嘅。到最後，大家梗係關心機場究竟有咩賣啦。好，第一間呢間呢啲公仔係好 cute 嘅，但係全部都食得㗎。新超細機場有一個叮當主題咖啡，叮當劈劈。誇張，呢度係咁大兒童遊樂場咯，跟住呢邊係睇叮當漫畫噶咯。哇，中意哆啦 A 夢嘅朋友可以嚟呢度。除咗呢個哆啦 A 夢之外，仲有一間好大間賣 Hello Kitty 商店啊，紀念版 Samuel。
最尾一刻都仲可以睇 Hello Kitty。入場券800 yen。我第二啲，勁大隻朱古力咯，點食啊？我呢隻黑豬啊，熊貓。啱啱行完呢個國內線，咁而家咧就去國內線。國內線又係好多手信賣㗎，又有嘢食啦、公仔啦、玩具咁樣。藍莓芝士塔啊！話一人就只係限定買一個啊！呢個蛋糕，札幌龍鳳餡，1380 yen 可以要冷藏喎。就係薯條棍，好笑咯！薯條都出過咁嘅嘢，跟住薯片棍，其實係賣緊佢哋啲薯條薯片。原來咧嗰個玩死嘅熊就有件紅色㗎，指死個人啦，隻熊指住佢勁 Q 咯，係北海道限定添。講咧，日本人真係好識做生意喺呢個新千歲機場咧，入到工區咧，我都仲揾到黐卡喎，呢度揾到睡衣套啊！所以大家如果揾睡衣套嘅，就嚟呢間 Duty Free Shop 就追蹤下嘅中影睇有冇啦。呢度仲有甲蟲仔添啊！有甲蟲仔飛鼠，有睡衣黐卡啊！